哇好啊，咁多位同學好啦，上堂啦，嗱快啲望出嚟，集中精神。話今堂嘅第8期第4堂，哇仲講過跑馬點搞啫？嗱好啦，首先我哋對翻呢個 MC 啊，上次未對晒嘅，好啦，呢題第一題係 C 啊，你歸納翻個全文就會揾到個答案啦。第二題咧，你只要揾嗰啲你查啲你係錯嘅，咁嗰度你查咗佢，咁嘅答案就係 D 啦。好啦，咁啦，個 paper one 就對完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未對晒就可以自己上網翻去對翻啦。好啦，咁今年 DSE 咧個 paper one 就出咗呢個紅心番薯，哇啲考生啊食到滯晒，消化不良，咁點搞咧？哇！咁如果你 paper one 搞唔掂唔緊要嘅，就有綜合可以救翻你喎。但係如果你綜合都搞唔掂，咁點搞啊？咁你其他科攞五星星咁樣，哇！但係你中文得出嚟得個2喎，咁你去邊度啊？唔係入 Con U 啦，變咗入 Con U Space。哇！你點同你啲親戚交代啊？哇！多過去太空嘅嘢，哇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喎。好啦，咁唔緊要啦嗱，咁咧我咧教你點樣喺綜合度攞翻啲高分啊嗱。咁綜合咧個見解論證好重要噶嘛，你見解論證其實可以抄嘅喎。咁咧有啲抄得準，抄得多。咁你就可以攞到分啦。咁你距離入 Hong Kong U 唔係多個 space 就近咗一大步啦。好啦，咁首先你留意翻呢個 poster， 哇嘴唇裏邊哇唔係牙嚟喎，咩嚟嘅字嚟嘅喎？係咩？4月20號啊，我放大少少先啊。4月20號同埋4月25號就係咩？就係呢個舉行星康嘅日期啊。咁因為今次咧係要舉辦星康，咁冇呢日期，咁啲人唔知去邊度唱歌，幾時唱歌咁去邊度唱啫嗱？跟住個時間係呢個4:9啊，準時開波啊！咁你一定要喺呢篇見解論證度寫翻落去喎。如果唔係，佢8點翻嚟唱歌冇人，要咁點搞啫？係咪先？好啦，跟住個地點係咩？係禮堂喎，一定要講清楚噶嘛。唔去禮堂嗰啲咁想參加呢個歌唱比賽去邊啊？去咗小食部，去咗教員室度唱歌。哇！咁邊個收科啊？冇人收科噶嘛。好啦，留意翻呢度啊，呢度都好多重要嘅資訊喎。呢度寫住咩？單拖10蚊，組團20蚊。話咩啊？打怪啊！打怪要俾錢唔係啊嘛？其實唔係喎，呢度係講嘅咩？單人係收你10蚊，組團啊真係2人啊多人啊都係收你20蚊啊！咁呢度你要記得抄翻上去喎。咁咧佢哋就睇到呢張海報，即係睇到你篇文嘅時候就會知道啦。跟住呢度咧分半鐘同埋2分鐘係點解咧？唔係話叫你等喎，話有冇等咁快咧？唔會噶嘛。呢度係嘅意思係話你參賽嘅時候可以唱嘅係分半鐘同埋2分鐘啊。跟住呢度話跨住咗話一定係好重要啦。話純音樂需放置於呢個快閃傳取裝置啊，即係咩咧？其實真係 USB 咁解啦。不過呢講咗俾你聽，不過你抄翻上去嘅時候一定要譯翻做中文喎。如果唔係，哇咁多中文字，1000幾個字中文字裏邊見到 USB， 哇好似咧一個地球人去到火星嘅乜都唔知啊。跟住咧你記得要轉翻做中文喎。跟住呢度咧話咩啊？詳情內務訪見嗱，呢個咧。就係話你可以有其他嘅資訊想問咧，其實可以去內務訪問嘅國員嘅個問題咧，你唔好就咁抄翻上去喎。你估呢阿拍廣告啊？哇大家樂見咁樣啊？唔係噶嘛，你要記得喎，呢個係話詳情咧就可以去內務訪度問國員查詢㗎。咁你話紅色哇，紅色哇真係大鑊嘢啦，係咩？18號截止，哇真係咩啊？你報名啊或者交歌咧都係要喺18號或者之前就要交啦，冇理由哇喺4月20號開始，你5月先嚟交歌，咁點唱啊？唔係噶嘛，係啦。嗱，所以記住，你見解論證裏邊一定要有翻呢啲嘢，所以咧咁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好啦，今日嘅堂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其他咧同學咧有咩嘢唔明嘅或者未抄得清楚啊，咁我歡迎嚟問我嘅。好啦，呢堂去到呢度啦，好啦，唔該晒你哋啊。